話俾我聽 clock 喺邊 ？clock 喺邊啊？咁你讀佢個名，篤下佢個名係咪 clock？ 你篤下佢個名先啦。係啊，咁你篤下係咪佢個名？係喎 clock， 唔係呢個 watch 手錶啊嘛。知啦，嗰度有啦，快啲翻過嚟先啦。知啦，唔好搞我啲錶啊喂！蛋蛋 no， 你知道過嚟啊！快啲，咁你話俾媽媽聽 umbrella 喺邊？快啲幫佢點名 umbrella 咧。哇，好大雨喎，係咪啊？咁 umbrella 個名啊？你讀 umbrella 俾我聽下。umbrella。你讀啊。umbrella。咁 hair dryer 喺邊啊？邊個係 hair dryer？hair dryer 咧？哇，吹頭係咪啊？爸爸吹頭。咁你讀佢個名睇下係咪 hair dryer？知啦，我知喺嗰度吹啦。係啦，吹呢度係啦，唔好搞我頭唔該。好啦，咁 shower 咧，沖涼 shower 喺邊啊？知道啦，譚詠詩，你翻過嚟先啦。係啦，喺嗰度知啦。快啲啦，喂 ，shower 喺邊啊，蘭蘭 ？shower 咧，邊個係 shower？shower 咧，邊個係 shower？shower 沖涼嗰個 shower 咧，又係好多水聲㗎。咁你撳佢個名睇下係咪 ？shower 係喎，咁 pajamas 咧 ？pajamas 喺邊啊？呢個 toilet 係咪？你講 toilet 啦。等等你講啊 ，toilet。